大家好，我係阿江啊！已經好耐未拍片啦。我哋今日又係拍啲咩咧？我哋今日就要拍佢唔係呢個。已經好耐未拍呢個爆旋陀螺啦。爆旋陀，而呢個爆旋陀螺就係呢個叫做壓極嘅人，因為已經太耐未睇爆旋陀螺啦，所以就唔記得啦，一啲角色就唔記得叫咩名。上面呢一個咧，其實係有70攻擊啦，防禦20啦，同埋唔知乜嘢10嘅。然之後中間呢一塊啦，係17攻擊，9防禦同埋4唔知乜嘢，就係6速度。上面嗰個就係10速度。而最下嗰一個咧就係40攻擊啦，防係10啦，然之後唔知乜嘢係10都係10啦，之後我都唔得。OK， 到時間。OK， 我哋依家就要拆咗佢咯。但係因為咁條片喺床度啊，喺房度啊，所以攞唔到個咩盤啊，爆旋陀螺盤啊。我個鉸剪呢？OK， 因為搵唔到鉸剪，所以徒手開。先，其實唔係咁搣喎，我呢度貼紙。這樣工具拆好啲，我用徒手膠紙。咦？咁陣入邊個膠點樣拆啊？拆嘢咧，如果用徒手開咧，一定整爛個盒㗎。我隻手啊！哇，入邊又有膠紙，太耐未拆唔記得。咦？而家我哋買嗰個咧，又真係有膠紙啊！哇！我真係唔想拍呢條片啊！搣咁多膠紙，但係我又為等陣，哇開到啦！說明書，有個陀螺啦！哇！點解我咁慘㗎？我做咩喺度拍片㗎？我搞到成幾個鐘，成幾分鐘。最後一嚿。搞掂。
全部拆晒，跟住好慘嘅環節就係搣膠，真係好難開啊！如果揾到鉸剪就好啦。開到咯，伸長，我隻手真係好慘。終於都拆晒所有嘢啦！咦？等陣，一塊嘢喺度。OK， 我哋就將個陀螺合體先咯，合俾大家欣賞先。呢個就係最新嘅，呢個就係陀螺啦。之前啲陀螺咧就喺下邊，跟住就係呢一樣嘢啦。之後就呢一個啦，佢同其他都係唔同形狀嘅。我哋而家插入去啦，好似同之前嗰啲陀螺一樣咁啊！佢真係完成。之後。跟住攞過一個用完嘅盒，然之後攞個陀螺，